呀，風濕翻咗嚟啊！真係要飲翻啲桑寄生蛋茶先得啦。阿媽廚房。桑寄生蛋茶係廣東舊式糖水之一嚟，舊式糖水店咧都好多人飲嘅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咁做法咧有好多種，好多人咧就加上其他嘢，但係我呢個咧就係最簡單，就係桑寄生啦，雞蛋。雞蛋咧就用啡色殼藍棗補氣血嘅。呢個桑寄生同藍棗咧就係唔分男女年齡嘅界限嘅，坐月都可以當茶飲嘅喎，唔使飲炒米茶，係飲桑寄生煲藍棗當水飲，一日飲幾次。而今次咧就係當糖水嚟食啦，所以咧基本係飲1碗嘅啫。喺《本草綱目》嗰度咧有一段古仔關於桑寄生嘅，有個財主佬嘅個仔就腰膝啊酸軟啊，就行都行唔到，成日瞓喺張床度嘅，即係等於而家我哋風濕病，醫生都醫佢唔到。阿財主又聽到咧南山有個種藥嘅農夫，咁佢就叫個農夫咧送啲藥俾佢仔醫啦。咁由於咧佢住嘅地方同阿南山咧20里地嘅距離，咁於是阿財主咧就叫一個僕人啊，隔2日就去攞次藥，但係咧咗好幾種藥草都唔得喎。冬天嚟啦，咁啊落雪，一落咧落咗幾日幾夜，僕人仔啊，佢諗住哇，每次攞藥啊都喺成尺深嘅雪地嚟到40里喎。咁有一日咧真係太凍嘅天氣，佢見到有棵老桑樹喺度，掹咗幾條翻嚟，切成一段段煲咗佢。咁啊財主個仔個病竟然好翻嘅枝啊同埋葉咧都係一齊用，唔會話分開葉就葉，呢個枝就還咗個枝。功效啊就係補氣血啦，風濕痛啊或者啲氣血唔通嘅痛症，就意思就會開桑寄生。桑同埋寄生有咩嘢關聯？依附喺人哋樹上邊嘅小灌木，雀仔食咗佢種子啦，唔消化，我喺樹上邊放，真係就寄生喺嗰啲桑樹啊或者櫸樹嗰度，吸取人哋樹幹嗰啲水分同埋營養嚟到維生。而且唔同地方嘅來源，活性嘅成分咧就會有好明顯嘅差異，功效亦都有唔同。好多時咧藥店有成盒嚟買嘅，你認住個牌子係正地道藥材。你唔使買一盒咁多個，你可以買幾兩噶。雖然話咧年期可以擺好耐，但係咧你都無需買咁多擺喺屋企啦。桑寄生入邊咧好多啲水嘅，空咧佢實跟住啲水流走，所以咧我仲用呢個嚟接住佢。嗱咁就安全啲，啲水唔會流咗去嘛。一定要有碎嘅桑寄生。雞蛋咧都係細細滾潤啲，因為啲殼咧黐住好多毛。剪開藍棗咧就出味啲，唔係剪晒喎，剪開少少啫喎，你可以唔剪。藍棗嗰啲核係要得㗎。凍水落雞蛋，咁佢唔會爆啊。分開烚雞蛋嘅好處，如果雞蛋唔靚，都會有得補救。烚咗之後咧，就閂火焗佢一陣間先。咁入邊嘅蛋黃咧就好嫩噶啦，就唔會話老蛋一個。有時咧，你未烚好未剝咧，你都唔知佢原來有事。分開嚟整咧，就有得補救。唉，隻蛋又係彎嘅。
隻蛋咧就放落去咧，同啲桑寄生一齊煲，等佢入味。加入冰糖，冰糖加幾多咧就隨你哋中意，唔加糖飲都得。咁我哋咧扭就將隻蛋嚟轉下佢。邊你呢個色係深咗啲嘅，呢個咧就淺啲。煲咗9個字都已經係可以飲用。如果想嘅雞蛋再入味，唔好劈出嚟住，再焗一陣間先至劈上嚟咯。哇，個樣咧真係似喺舊式糖水店食嘅桑寄生蛋茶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